大家好呀，我海洋啊，好耐咧冇拍呢個 HYROX 片俾大家睇啦。啱啱咧2月份我就去咗台灣玩完呢個台北站，咁今次咧就同大家分享下我嗰日咧連續玩2場比賽嘅花絮。HYROX 受歡迎程度咧就係而家都好多明星去玩啦。原來咧左手邊呢個咧就係韓國明星崔敏浩啦。OK 係嘛？喂，大家好！而家咧係4:02啦，咁我5點半咧就會玩第一場抱得步，之後咧刺激啦，7點鐘咧就去玩呢個男子接力組啊！咁好不幸啦，原來我上次日本嗰場咧我已經受咗傷，咁啊近期咧係知道咗呢個韌帶嘅斷裂啊！咁啊呢度咧唔係賣慘，不過話俾你知咧，咁啊好多謝我嘅物理治療師朋友啦嚇，隻醫啊 Albert 同兩夫婦。咁啊，去幫我做一啲教我點樣緊急啦，因為佢哋都係玩 HYROX 嘅運動員，因為有時會老實講，你傷咗都無可避免㗎啦。但點樣去安全地去繼續做呢個運動呢？咁佢教我就用即係好似好誇張咁啦，但我可以話俾你知啦。咁我係韌帶呢個內側撕裂嘅，所以呢度呢要整個肌肉膠布交叉啦。咁然後再加呢2條呢係 support 嗰個膝頭哥嘅，咁可以推同埋拉嘅時候呢，冇咁容易去影響到增加佢痛楚啦。咁由呢度呢，就係教我點樣去 support 嗰組肌肉嘅。其實佢話如果要練嘅話呢，係可以去撚到去 pat pat 後邊好誇張。咁我話 OK 啦，練到咁都 OK 啦。咁一陣間呢，我仲會帶埋我腳護膝去玩嘅。咁做station 嘅時候呢，等佢更加穩定啲咁樣。咁大家都知啦 ，HYROX 其實有60%差唔多都係跑步噶嘛。咁而家就真係同我個 partner 講聲唔好意思先啦，我跑步未必可能好理想，咁但係我會盡力去做嘅，因為今次呢嗰2場嘅時間好近啊。咁啊，我同大會要求咗呢，將男子接力組呢個時間呢可以褪晏少少，希望呢我回氣呢可以回得多翻少少咯。好，咁啊繼續為你報道。好，咁好多朋友仔咧，如果玩 HYROX 啦，咁你無論咩鞋都好啦，我都可以建議你咧，我哋譬如推雪橇車啊，或者隻鞋穩陣啲咧，我哋可以做到個綁法嘅。咁好簡單，多數咧去到鞋嘅尾端有個窿嘅嚇，咁啊做一次示範，呢度穿過去，留個窿仔，另外一邊亦都一樣。好，之後咧，依條穿過依邊嘅窿仔，另外一邊咧，亦都係。咁之後你再綁咧，咁就會好鎖穩咗你個腳腕咧，會更加實㗎對鞋，大家都可以試下。頭先同我講咗你一齊咗啊 ，OK。係啊，喂，我話諗住一齊去起點嗰度睇啊，係啊，睇咗咩？去起點。無論去邊一個場地都好啦，我都會睇一睇究竟1至8個 station 咧擺喺邊個位置嘅。咁今次台北呢個場館咧都幾好嘅，都幾大嘅。但係你睇唔睇到好多人排隊啊？就係買嗰啲紀念品。根本今次咧就冇時間可以買到，因為你諗下買，可能你買對襪、買件衫嚇，咁你都可能要排成1個鐘頭先買到啦。咁首要啦，都要睇一睇嗰個起點位置喺邊嘅，同埋熱身區。萬一走失咗啊，咁我哋都可以喺邊度揾翻啊嘛。咁今次呢個場館咧，其實佢都算大㗎啦，我覺得。咁啊，所以咧，就算咁多人咧，佢都唔會話真係太逼。嗱，比賽唔計啊，比賽個場地咧，如果你係咁放啲人落去咧，跑步始終都會有機會塞車嘅。好，而家咧5點半啦，咁啊準備開波啦。咁我哋咧就當然入到去咧熱身區咧聽個司儀去講啦。咁我啊非常之認嘅，因為得我會着衫啫。基本上咧90%人都係唔着衫嘅。咁我今次係玩抱得步啦，大家都可以睇到啦。咁我比較容易做到嘅梗係大隻啦，咁同埋啲一眾嘅高手同一組一齊練。海洋加油！海洋加油！進就藍色手臂帶，我就紅色頭巾，咁咧方便咧俾我太太啊同埋啲朋友認到咧幫我排嘅。
因為咧我隻腳要保守啲啦，咁我今次叫阿俊咧都盡量可能要就住我 pacing 去跑啦，咁同埋咧佢喺呢個實力上比我強嘅，咁所以咧可能一頭一尾咧就可能佢會負責包個 station，咁我今次係我覺得係好幸福嘅，因為咧終於俾人 carry 啦，俾人 carry 咧係好幸福嘅。咁我而家做 ski 咧第一 part 咧，我哋開頭咧就係每人200米係咁轉。今次個沃松區咧都比較長啊，係啊，咁所以來回咧都要跑好多。咁我比較擔心今次咧就係推同埋拉啦，因為咧都會令到我嗰個韌帶咧係不穩定性，所以會有啲痛嘅。咁所以咧之前推可能對我嚟講，我會覺得係比較容易嘅事，但係今次喺受傷情況之下咧，我就要保守啲。咁可能咧埋尾嘅時候咧，我就會叫阿俊去幫我埋尾。我推到差唔多嘅時候，阿俊就會埋尾，咁我就開始去走啦，我就要跑啦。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I don't ever slow up, no I don't take shit. I got no love for the fakeness. If you wanna play tough and wanna hate this, I'll always show up and make a statement. Everything I do so instinctive and so passionate. Every word I move so descriptive like an adjective. I got a vendetta against people who patented being negative when you should be getting after it. I got facts over tracks, this and that spit.今次係我第3場玩嘅普德步，亦都係我覺得今次呢係玩得比較好啊，因為我有個好嘅拍檔啦。波比跳你可能睇到我做啦，但基本上呢90%都係阿俊做嘅，所以俾人 carry 嘅感覺呢係非常之好啊，我覺得。咁我哋去到第5站呢，有個共識啦，攞2杯水呢，咁方便換嘅時候呢，大家都可以補一補嘅。咁呢度同你講聲唔好意思先啦，阿俊，因為呢又要攞住2杯水，又要跑呢，所以我2隻手指插晒落去嘅，基本上嚇。不過做運動員應該不拘小節嘅咁所以我都有飲㗎。
去到啦，最後啦，窩博9K 之100下啦。咁今次咧，我又唔明點解啦，因為咧其實係之前玩都係可以空中交換俾個拍檔嘅，但今次嗰個裁判咧又話唔得喎。咁咧呢度咧其實都會嘥咗少少時間，同埋咧冇咁連貫性嘅。咁最特別就係之後啲比賽咧，我又見到啲人玩咧又冇問題喎。咁所以希望 HYROX 咧喺一係咧就全部好嚴，好似我啱啱喺日本嗰場咁啦，佢全部咧捉嗰個窩博就好嚴。一係咧即係但係統一啲，咁就唔好咧成日都令到每一次咧嗰個裁判咧都會令到呢個比賽或者個時間咧有啲不穩定嘅因素啦咁樣。咁都多謝佢嘅付出嘅，不過咧希望統一啲。咁咧，因為之後我又見到，咦？點解有啲人可以空中交替嘅，我又唔得嘅咁樣。咁啊，最後啦都好開心嘅，因為今次都 PB 咗啦，110嘅時間啦，喺呢個腳傷情況之下，咁啊真係好多謝阿俊啦。咁啊，今次嚟我哋台灣做到呢個時間，我已經覺得好滿意㗎啦。之後咧先對我哋一個挑戰，因為之後我哋直接係玩男子接力組，阿俊係第一棒，我係第3棒。好勁啊！俊，冇錯啊，俊咋？有乜感想啊？次次都唔同，窩博唔俾我哋空中即係唔俾我哋手接，要貼地下，啲質次次都唔同啊！啲規矩。4個字之後有第2場啦。都好啊，有4個字，多謝阿俊，有4個字頭。係啊。我唔講得住，我睇下先。好，俾心機我。第一次 V 嚟隊友喺起步之前6分鐘、7分鐘都未到，咩感想啊？一定會到嘅，有信心。因為我哋完賽咗之後咧，我哋要即刻換嗰個計時器啦，咁樣。咁所以阿俊咧真係差唔多5分鐘先去到起跑點嗰度，非常之緊急。我哋根本冇時間回過氣。咁其實今次接力賽咧都好特別嘅，因為我哋4個人咧都係第一次見嘅。咁我當然識阿 Alan 同埋阿俊啦，但其他人咧其實基本上第一次見，包括咧我第4名隊友啦，就係 Kim Sir， 呢個就係第一次見。聽呢個名好耐啦，因為我哋曾經都係大家單車圈嘅。咁啊，今次咧多謝佢咧拔刀相助啊！阿 Kim Sir 咧帶一班學生嚟台北玩啦，全部都有好嘅成績啊！咁啊，恭喜晒 Kim Sir 班學生先啦。咁啊，當然 Kim Sir 都係個猛料嘅人啦。咁啊，我哋今次好開心夾到呢隊 team 嚇，同埋片段中咧你會見到啦，今次台灣最出名就係一班消防員咧 full gear 嚟玩，咁我哋都同一齊比賽嘅。講啦，阿俊咧就負責第一棒同埋 farmer carry，Alan 咧就負責推同埋呢個咧蛙艇。咁啊 Kim Sir 咧就負責呢個波比跳同埋咧呢個 lunges 嘅，而小弟咧就係負責呢個拉同埋最後窩博。最後窩博咧，我覺得真係搏盡老命，因為點解咧？喺鏡頭嘅右手邊側邊呢位靚仔咧，佢跑步比我快，我係跟住佢嘅尾咧一齊衝入嚟呢個窩博。咁啊唔理啦，唔理大家係咪同組啦。咁希望喺窩博上咧，我唔想輸俾佢，因為我都想盡力去做好一樣嘢。咁所以佢唔跌個波落嚟咧，同自己講都唔好跌嚇。佢一跌咧我就跌啦，回一回氣先。咁啊回氣咧，盡量同自己講咧10秒內都係要拎起個波噶啦，因為咧好可惜今次我都係做唔到 unbroken 啦喺比賽嘅時候，所以非常之欣賞各位比賽之後做啲 unbroken 嘅人啦。咁因為自己喺平時練習咧已經可以試到 unbroken 啦，但咧今次咧比賽都係發揮唔到。咁希望有機會咧，我喺比賽度咧都可以做到 unbroken。咁最後啦，就係因為要同自己講，喂，要頂埋去個時間。咁所以咧，原來最後我哋係快第3名咧，只不過係30秒啫。我哋最後嘅時間咧係1個鐘頭01分，亦都係我嘅 PB。如果呢個時間係放喺其他地方呢，咁可能係冠軍嚟。但有時好老實講，做好自己目標時間，贏唔贏呢？其實係其次，都要睇咩人腳㗎嘛。即係咁講啦，喺 HYROX 世界，咁而家亦都喺台北嚟講啦，成隊嘅運動員嘅水平呢，亦都高咗。咁所以呢，要攞獎呢，係更加有難度嘅。同埋守尾門咧，刺激又興奮。你叫啲隊友咧虎視眈眈，我幾時掟完啊？其實咧，我已經冇力上去啦。2個人咧扶住我衝落去，我第一個時間咧就仆咗喺度唞氣。其實仲辛苦過我踩單車啊！真係。
啱啱玩完接力賽啊，好開心，1個鐘頭01分。咁啊，唔知有冇獎啦。不過咧，因為我韌帶撕裂咗咧，啱啱呢度有冰可以浸啊。咁咧，我物理治療師同我講啦，浸冰咧係會唔好令佢咁快發炎嘅，所以一定要去試下。刚比完赛会比较痛一点。隻腳冇接過啦。冇知覺啊！點解啲人可以浸咁耐啊？ We have Ocean, Kim, Gokchen and Alan. 我们现在公布我们的第3名成绩，1个小时1分钟46秒，来自香港的队伍。Alrighty, in second place for the four. Big smile for the camera. Well done. I don't know how an American managed to snag his way into that Great Britain team, but hey. 是他们来自英国跟美国的。其實，但係今日咧就幾特別嘅，因為咧 Double Man 蒲完咧就要即刻去玩 relay，咁啊真係唞都冇唞嘅，啊咁啊一完咗 Double Man 蒲，即刻衝過去起跑就做 ski 啦，因為我係第一棒，係啦，咁啊好彩都攞到個第3，第一次玩 relay，咁就好彩得到第3，咁都要多謝 Ocean 做咗呢一隊啦，同埋都好中間好多波折，咁又換隊友啊，跟住可能啲個隊員有傷啊，狀態又唔好啊，咁所以好開心，今次都目標完成，攞到第1支旗，咁 thank you。咁我係 Kelvin 啦，OK，咁今次喺台灣就玩3場嘅，咁就Open Double 啦，之後 Mixed Relay 啦，同埋聽日仲有場Solo Open Single 嘅。咁今次個場地嚟講係幾好跑嘅，我覺得。咁就整體嚟講都體驗好好啦，咁就見到好多朋友啦，咁好開心啦，喺啱啱 Mixed Relay 度都攞第1啦，係啊，咁就同 partner 第一次夾都夾到。咁希望嚟緊嘅比賽都可以再接再厲啦，再好成績。OK， 咁就 Thank you Ocean， 係啊 ，OK，Thank you。Yo， 玩完啦，好開心啊！因為咧，我記得我第1次去台灣咧，其實我第3次出國去玩嘅。我當年第1支旗咧都係台灣攞，今次好開心。今次我哋做嘅接力賽時間咧係1個鐘頭01分，咁啊冠軍咧係1個鐘頭。咁亞軍咧快我哋30秒，咁我覺得雖敗猶榮啦，我哋盡咗力去做，咁同埋喺韌帶撕裂情況之下啦，咁我好多謝阿俊去 carry 我哋係玩完 man 鋪咧之後，再即刻玩呢個接力賽，咁啊個過程咧真係好多謝我3位隊友啦，因為佢哋比我更加出色，佢 carry 咗我，咁臨尾我做 wobble 咧，所以我就真係出盡奶力啦，咁好開心我哋攞到第3名，咁同埋不特止，我最主要開心就係今次我揾咗我朋友 Alan 啦，咁啊幫到佢攞旗，更加開心。所以咧，同埋好欣賞台灣呢個氣氛啦，佢哋即係嗰個水平又高咗好多啦。所以嚟緊話 High Rock 咧，真係越嚟越難。咁啊，記住今日呢條片咧，最好就 share 俾多啲想玩 High Rock 嘅朋友啦，希望感染佢一齊嚟玩啦。同埋記住 like 同埋 comment 我 ，thank you。Hello， 大家好，我係 Vicky 啊。
就我覺得最難咧就會係 wobble 啦，容易就係step pool 啦，係啦。咁我係 JKM 嘅 CJ 啊，係 High Rocks 嚟講咧，我覺得最難咧就會係 burpees 嗰個嘅，因為我本身小操啦。咁第二嘅話係 rolling 咯，唔知點解 rolling 我覺得 OK， 相對 easy 嘅。大家好，我叫 Big T 啊。最容易，我覺得係 slap pool 最容易。困難我就覺得 farmer carry 啊，因為我嘅手咧就真麻麻地嘅，我啲握力麻麻地嘅，所以我要個 partner 幫手。今次咧，原來咧韓國一位大明星崔敏浩先生咧都嚟玩一個 High Rocks 比賽，仲同體能之巔嘅洪範石先生咧一齊玩。咁佢哋嗰日咧double 咧都54分鐘，哇，非常之厲害。咁你見到成個場邊咧都係佢哋啲 fans，好熱鬧，好震撼。哇！追星族最近邊個咧？全部都係電話嚟嘅，哇！係睇緊洪範石啊！喺度咧，恭喜各位完賽嘅朋友仔啦，亦都恭喜一啲得獎嘅朋友仔啦。咁今次台北咧都好多香港嘅朋友仔啊，都見到好多熟嘅朋友啦。咁啊，恭喜晒大家！咁我好開心啦，我都見到大媽啦。1年前咧，我哋仲一齊第一次玩接力賽，而家佢已經變咗個 High Rocks 嘅高手啦。恭喜晒！咁啊，亦都見到啲明星啦，咁佢哋都開始嚟玩呢個 High Rocks 站啦。所以我相信香港咧一定有好多嘅明星朋友咧會嚟玩嘅。各位大家想睇下呢個運動點樣去玩啊？有咩問題啊？歡迎隨時聯絡我，睇下幫唔幫到你哋啊！我哋下條片見。咁咧鋪咧就擺喺我個比賽袋嗰度。OK， 好。咁啊，繼續努力。咁我個比賽袋其實都滿咗㗎啦。咁我就買咗張嗰啲魔術貼嘅布咧，就可以掛喺屋企，有機會再影俾大家睇。Thank you。